我幫襯咗佢哋都10幾年啦，我今次依家買俾嚟都係買俾我侄女啦，我自己都唔玩啦。呢啲係傳統嚟㗎嘛，中秋節食月餅啊，玩燈籠呢啲。呢啲傳統手工藝嘅，而家好少有啊，咪有所值咯，係啊，畢竟純手工嘅，佢哋付出咗勞動力啊嘛，我覺得值嘅。唔係你自己中意就得㗎啦，你中意就可以問阿媽。試個燈俾你好唔好啊？整媽媽我愛你這樣子好不好？這個顏色金色是吧？可以啊。漂亮嘛？基本上你好似做全程做呢個係麻煩啲嘅，時間長啲嘅，因為佢個鹿角同埋呢個頸係比較難做嘅。呢個馬稍為好少少，因為冇角嘛，全程做好晒都要成2個幾鐘。都是棉麻線。藍色下邊紫紫地，我啱攞喎。因為每年都嚟買一隻傳統手工燈籠花俾屋企人玩，咁我哋又開心嘅，起碼你做嘅產品係有人識欣賞嘅。Jelajahi cara baru mendapatkan informasi. Download Metro TV Extend sekarang.